Max， 大家好，今日就係我啦。今日咧，我就會咧開封一包龍王印記卡，咁即係跑單啦。咁因為我都有跑啦，咁而家就開封。哦，試爛咗啦已經。情無介意。旅發局日前公佈啦，5月份港島旅客就有363萬等陣啊！升幅咧就有呢個一包包好難開。多遊客咧嚟到香港啦，佢哋除咗咧中意去行街購物之外啦，亦有唔少人咧中意去離島行下啦，感受香港大自然嘅美景。除咗風景之外咧，相信以下呢一種動物咧都有一定嘅吸引力㗎。咁講嘅就係中學白海豚。等一陣啊！本港有唔少大型嘅基建都陸續展開嘅，咁而喺香港邁向新繁榮嘅同時，原來有啲本港嘅原居民，佢哋都係冇啦，就嗰種手刮啦嚇。sorry 唔好意思。咁咧，就係中咗咧057嘅，咁即係大家睇唔清楚咧。57啦。咁咧就係野狼頭套1週使用權嘅。咁咧我就其實買咗好多張嘅，咁全部都中咗啲嘢啦嚇，我啲嘢全部廢，所以都唔算啦，都講俾大家聽啦。算啦，都唔好講啦嚇，唔好意思啊，今集咁啦，拜拜。